596北京来宾，为什么？双油，我仲未雙油，都唔緊要，贏咗佢，佢仲未裝19環。隔離有一壇，30幾分啱。咩食嘢好似去咗黑沙環嗰間唔知乜鬼咩啊？食佢哋走即係搭即係搭20A 過去㗎嘛。我以前過20A 過好貴唔係，首先係坐20A 去到黑沙環食嘢，再坐唔知26定25去咧，就去咗石排灣。石排灣之後又翻9個就真係坐20A。